喂，威文啊，喂，點啊？終於收檔啦，我哋我哋新書推介唔拍啦，最後一集啦。2025年冇錯，2025年嘅最後一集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特登咧都準備咗4本幾有質素嘅新書同大家推介嘅。好啊，事不宜遲啦。開始咯。第一本 Figure 喎，我就擺明係因為封面買噶啦，就係專題係蒼流星。正啊！咁啊，另外就搭咗呢個巨靈神嘅大交情報啊。係啦，究竟係點咧？係啦，我哋開啦嘛。咁啊，一開始咧都係既定嘅呢個 Medicom 嘅一啲廣告啦，廣告專頁啦。睇嘢。跟住就係目錄 Hot Toys 嘅廣告例牌噶啦。跟住重點，哇！宇宙之王者巨靈神大交復刻版。咁啊，見到基本上咧貼紙嘅所有元素都好似翻舊嗰隻嘅。9成幾啊！9成幾啊！9成幾啊！咁啊，點解佢會惡得高過頭咧？一陣間我哋再同大家講啊！喂，頭嗰兩隻萬能俠1號2號得唔得？精彩啦！即係嗰兩隻你滿意嘅？非常滿意。跟住嘅百變龍更好啦。咁呢隻你期待嘅咯喎。跟住出嘅其實就係勇者雷登嘅。勇者雷登都正嘅。因為我哋上次新書推介已經有介紹過專書 Figure 王就係講雷登嘅。你都買埋㗎啦？一定會買㗎啦。咁啊，第5彈就係巨靈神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新舊推介啦，個舊盒。舊盒、新盒。係啦。一啲舊嘅 catalog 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亦都係繼續會附送一個武器，另一個嘅特別武器件俾你。新舊對比。冇錯，邊隻新邊隻舊？應該呢個新啦，啲貼紙咁真正。即係我同我文研究過一陣咯，冇乜特別優化過。其實差唔多啊。係，因為頭4彈嘅大膠咧，復刻都係有少少優化嘅。係啦。但係今次我睇唔到有好特別嘅要大改動。感覺好原汁原味。即是話當年已經好完美咯。冇錯。咁啊，另外你睇下佢個賣點，哇！擺晒啲飛彈嗰下。係啊，呢下就最精彩啦！當年細路仔見到呢個特別開心啊！咁啊，點解呢版會有隻細過佢嘅咧？咁你知 Bandai 㗎啦，梗係唔會錯過一啲宣傳嘅時刻嘅。咁啊，2026年 Robo One 繼續出呢3個角色啦，即係萬能俠1、2號同埋巨靈神。真實嘅比例。係啦，咁啊60cm 嘅大家 Robo One 嘅比例。係啦。但係我覺得 Robo One 個下場都會好悲慘㗎啦。出太多啦。太多同類太多啦產品啦，太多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外國人嘅專題咧，就係呢個外國人叫阿 Matt 嘅 MATT Matt 咧，就係其實佢就可能都係鍾情於巨靈神咯。咁啊，佢有講過就係話喺外國咧，巨靈神係日本嘅象徵啊。特別係法國啦。喺佢嚟講，佢話奠定咗呢個日本機械人嘅基礎。因為法國巨靈神基本上好似呢個機械人國寶咁樣啦。冇錯。好犀利。咁啊，另外喺呢個跨版嘅專題嘅左下角呢一個一定要講下啦，就係巨大 Yen 盤個包裝盒，咁佢嗰段注意嘅標題講過啲乜嘢咧？就係話響有一個美國人係擁有呢盒玩具，咁就佢裏邊有呢個 Yen 盤嘅貼紙原裝貼紙喺度啊。咁嗰張貼紙咧就係一個好珍貴嘅資料咧，就令到巨靈神呢個 Yen 盤嘅復活計劃嘅一個好重要嘅一部分。咁即係言下之意代表咩啊？唔知，即係有機會喺市面上見到佢嘅復刻版咯。同埋點解巨靈神個頭會識鵝公？一原機嚟嘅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就係話日本人做編輯就好小心嗰啲內容。俾你見到都係一定有啲特別意思嘅。唔會死錯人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希望觀眾朋友真係中意呢2件產品嘅，可能要預留啲地方，例如呢個自己個倉啊、屋企啊，或者你間房要有啲空間。係啦，或者當茶几用啊，諗定位啦。都幾大隻嘅。我覺得諗定位啦。冇錯。咁跟住就係真係今次個呢本 Figure 王嘅主題啦。蒼流星有冇睇過？冇睇過，但係就一定有留意過佢啲玩具。係1986年嘅作品啦，好多模型嚟香港嘅當年。不經不覺都40週年啦。咁啊又係用動畫行先啦，去介紹佢啲人物啦。咁我揭厚少少啦。咁跟住就係啲機體啦。其實我細個都係覺得同機甲創世紀有啲感覺。好似㗎。類似啊。機甲戰甲威龍嗰陣啊，嗰啲 friend 嚟㗎啦。嗰啲人啊，飛機都係嗰個年代咯。都似嘅。咁啊，跟住就係好多頁數嘅篇幅都係講嗰出動畫嘅，有原因嘅。點解咧？其實佢唔係咁多實體產品嘅，主要模型多嘅，模型為主嘅。係啦。咁啊，裏邊就呢一版開始咧，就係講一啲佢嘅收藏啦，呢隻細碟啦，呢啲細碟啦。有啲書刊啦，有出過繪本喎，竟然。其實都唔係好多本嘅。係啊，唔多㗎，唔難儲嗰啲嘢。係啊。模型反而難啲，你問我就。模型當年都係屬於佢嚟講，都算係佢嘅出品嘅主流玩具。但係就冷門嘅。冷門嘅。啲模型又唔係好靚呢啲封面。爛爛地咁樣。冷係大人咁啊，但係又唔靚啊。其實香港有冇做過呢套？我唔肯定。唔肯定真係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呢啲 Q 版模型啦，而家好似扭蛋嚟嘅呢啲。呢啲扭蛋嚟嘅。咁呢個就係你 Watch Michael 嗰個 Q 版啦，嗰個開箱盒嗰個 size 啦。好細隻啫喎。係啦。
而家都係賣緊200零300蚊，死唔死你話？唔係，其實佢啲玩具唔貴㗎，從來唔貴貴㗎。咁呢度你可能啲戰版啊、海報啊、復刻嘅 DVD 啊咁樣啦。咁另外就高橋良輔嘅一個專題啦。冇錯，佢嘅作品啦，佢嘅監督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當年一啲好出名嘅動畫雜誌嘅一啲封面啦，Out 啊、Anime 啊、Anime 啊、New Type 等等啦，都有曾經刊載佢做封面。冇錯。咁跟住就係一啲新嘅作品嘅推介啦。拉打啊之類嗰啲啦。咁我哋呢啲就唔去特登去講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呢本嘢仲賣緊。冇錯。咁啊，費事影響到實體店嘅銷量啦。係啦，費事影響到啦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就點到即止。OK。咁啊，第二本頭先你噏嗰個名㗎喎。機甲創世紀。機甲創世紀或者我噏嘅機甲戰嘅威龍嘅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另外咧就真係出咗一本 即係 Hobby Japan XJ 嘅 Mechanic 嘅第25期專題嚟嘅，就係講機甲戰嘅威龍。咁我就好明顯就係因為個封面而買，因為我就幾中意機甲戰嘅威龍。服先？唔知㗎，揾命搏㗎，大佬。咁啊，基本上呢個系列嘅呢本書咧，雖然佢係騎馬釘啊，但係佢通常都冇乜點甩拖嘅。咁我買親都好少話中伏嘅。機甲戰幾都有40年啦，差唔多。有啦，有啦，都係我中學80年代中期。係啦，我中學啦，因為我好多 A 級嗰陣時鋪天蓋地去講嘅。佢有個稱號係咩啊？假高達。冇錯。真係假高達啦呢個。好似有段估嘅喎。因為佢係似立少啊嘛，創作係集體創作嚟嘅。咁啊嗰陣時 Sunrise 就真係想出一套作品係要好近似高達嘅。點知就咩啦？咁個機體都好明顯啦，三機好似啦。咁點知真係變咗二奶咯。因為高達只有一套嘅啫。係啦，日本都幾唔受歡迎，但係啲機體就好用心嘅喎。機體其實而家睇翻都係啊，但係後原邦男係幾用心嘅，同埋呢個幾特別。同埋亦都冇諗過 Bandai 到呢1分鐘啊，仍然有推出佢產品㗎，你估唔到㗎。咁你點睇個主角機啊？靚，其實個主角機咧，我開頭睇有啲似龍神號 feel 嘅。龍神號啊？哦，即係龍神丸啊？龍神丸啊！哇！係啦，當然啦就好唔似。哦，都係嘅，啲谷谷地啲線。係啦，但當年見到龍神丸 feel 咁樣，當然就唔似。但係咁大個仔㗎係嘛？寫實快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個機設咧其實好前衞。而家睇翻咧我都覺得唔歐啊，但係我幾中意2、3號機嘅，嗱係2號機，嗱佢雷射大炮咪紅色嘅，佢係藍色咯，幾 OK 㗎都。咁呢個係奸角啦，奸角啦，咁佢係將啲舊帽去變翻而家嘅比例啦。咁我而家睇即係你好無不下級咯。咁基本上佢用而家嘅技術咁高嘅技術去改良一啲模型，去做翻啲實例俾你睇。即係高技術砌翻舊嘅模型喎。係啊，好高技術嘅嘢。好靚。咁呢啲就係好靚喎呢個。呢啲係大角啦。係咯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大佬啦，即係類似馬沙啦，即係類似紅衛星咧，即係硬係有啲特別靚啊，特別靚。硬係有啲特別勁嘅解角嘅，呢個其中一個嚇氣氛都重㗎呢個。咁啊，另外一啲，因為點解佢個機翼咧，其實就係威龍個呢套戲嘅特色嚟嘅，即係連威龍1、2、3號都有機翼嘅。出發嘅時候，咁啊懶係有少少色力場咁咯。咁啊呢本雜誌除咗主力講威龍咧，其實我覺得我幾欣賞佢後邊個結尾部分有啲其他嘅推介嘅，譬如講下其他嘅例子啦，譬如跟冧咯真係，譬如揾老夫去改啦。都係得個睇字嘅啫，改到咁勁，老實講一般人做唔到。咁啊，另外好精彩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另外好靚咯，好靚啊，係嘛？淨係睇呢幾版都無不下級啦。咁跟住就係一啲新嘅機體啊，可能曾經推出過嘅，就喺度講下啦。新舊交替啦，又講下啲其他，譬如一啲 Q 版啊，聖戰士啊，有㗎，有好多楞住講下嘅。係啲 Macross 舊帽係啦，致敬啦，模型嘅歷史咧，應該係2年代嘅超時空要塞咯，都唔錯 ，OK 嘅，都唔錯，可以嘅嗱，都精彩㗎，好多版嘅其實都好多版㗎喎，係啊，掂，好唔錯，第3本正，梅圖一雄，精彩，大解剖啊！我哋喺名人節其他集都講過梅圖啊，係啦，老師都不經不覺離開咗我哋都一段時間嘅，咁呢本就近期出嘅。咁啊新裝版咯，就係好精彩啦，就係歷代啊梅圖老師嘅一啲作品啦。咁你睇到呢啲，佢係彩稿為主，我都估唔到呢本書都幾多彩稿。其實佢啲彩稿咧都 keep 到個驚嚇程度。咁呢個就係其實一個目錄嚟嘅，就幾特別嘅，就係用咗阿梅圖老師最中意嗰件衫啊。即係萬貴加件衫。係啦，咁啊去做一個間色啦。咁啊跟住咁跟住就係將佢歷代嘅作品就喺度一覽好清晰地列明啦。其實佢啲陰影咧令到好驚嚇咧，驚嚇感更加出嚟。真係恐怖啊！好恐怖真係。哇！隻雞14歲，隻雞恐怖雞，幾恐怖，恐怖真係。呢個好似啲粵劇咁啊！啲化妝大佬。係啊。
幾嚇死啊！你睇呢啲嗰啲根，即係有啲朋友覺得黑白會恐怖啲，但其實佢呢啲彩色局咧，都個驚嚇程度都冇減到嘅，睇哇幾震撼！冇錯。嗱，漂流教室我睇黑白就多啦。係啦，今日有啲彩稿。佢當年嘅彩稿就真係精彩。嗱，唔係後期畫翻㗎，真係當年㗎呢啲。嗱，漂流教室都係一個好精彩、好精彩，唔係因為佢唔識佢㗎，洗禮啦，洗禮都出名嘅。都恐怖㗎，睇個女仔畫到咁靚都驚嘅，咁靚都驚。咁乖都覺得驚。都覺得驚，啲眼神恐怖。係啊，恐怖嗱，佢都寫到恐怖。恐怖啊！真係見到都真係。好，咁啊揭落去啦。咁我幾欣賞佢啲排版嘅。係用咗一啲好詭異怪異嘅顏色去襯托反白字，就有嗰陣味，就好襯托到梅圖老師啲嘢。但都清楚，好清晰嘅，有個驚嚇感。但係即係呢啲排版咪好欣賞咯，即係你好享受咯，舒服易睇得嚟又 feel 到感覺。呢邊擘大個口呢啲咁嘅樣，係啊，衰到真係恐怖。嗱，我哋揭厚少少啦，因為呢本嘢仲賣緊。係啦，洗禮跟住講下洗禮嘅故事啊、人物構圖啊、正啊呢啲關係圖啊，以前好鬼中意睇呢啲。係啊。好短嘅啫嘛，洗禮好短，作品好短。跟住揭下啲，哇！神之左手，惡魔之右手，嚇死啊！一開始已經係講把鉸剪剪嗰女隻你啦，你啦。不過我記得呢個好似係個夢境嚟。你諗喺嗰個年代嘅日本漫畫夠膽死呢啲題材？係啊，而家肯定唔得。肯定唔得啊！真係。唔得。哇！幾恐怖！睇呢啲。真係好中意啲排版，如果大觀眾朋友睇到。啲咁嘅顏色。係啦，呢啲啊，可能係佢嗰啲寫稿啊，嗰啲橋啊。嗰啲橋啊，嗱呢啲其實好前衞㗎，你60-70年代諗到呢啲橋咧，冇錯，好勁真係，你得嚇死人，犀利！呢本精彩，精彩啊！後邊就有啲就成仔啦，成仔都恐怖喎，你好似講咗呢個結論㗎喎，係啊，幾 Q 都硬係，幾 Q 都恐怖嘅，你硬係唔舒服㗎喎，硬係畫到有少少恐怖。係啊，但係我真係冇諗過呢本嘢咧，頁精彩喎，精彩喎真係。嗱，觀眾朋友睇下嗱，幾靚，從來冇黑白過啊，冇黑白過，全部都係彩色，全彩色印刷呢本嘢。精彩嗱，我算揭多咗俾大家㗎啦。佢嘅鹹蛋都勁㗎。係，Eddie 最中意㗎啦。佢鹹蛋咧都有啲詭異，都衰過人嘅，啲戰鬥員啲樣都衰過人。鹹蛋講過佢啲怪獸咧，真係怪獸樣嚟。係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大交忽系列咧就仲有好多嘅。咁啊，呢個其中一本啦。有鬼頭龍啦。啱啱出嘅，精彩。精彩。好。壓軸咯喎。壓軸咯喎。壓軸係乜嘢啊？聽下聲先，大家。哇，幾重？鬼才永井豪，你讀啦。豪風雷洛，唔知點解。唔知點解，同雷洛咩關係？唔知，咁咧就係嗱，本嘢都接近一寸厚啊，一寸啊，好厚㗎都 ，hot page 就係 band 出，咁啊有一定嘅質素嘅，相信都唔會服嘅。咁啊呢本嘢大家咧就要知咧，其實係主要係草圖集，冇錯，即係創意草圖集，例如一開頭第一章啦，佢就用咗紅色做一個間場啊，第一個作品用紅色。就係麥納合1號啦，鐵甲萬1號啦，咁佢個 logo 嘅設計啲顏色個 marking 喺晒度，好仔細啊！咁啊打開啲草圖啦，落色嘅時候係點啦，咁啊彈咗啲茶漬落去啦，即係當年嘅作品咯，即係當年嘅製成品放喺度。1號2期，哦幾靚喎呢張。係啊，你睇啲顏色，哇！而家你立到呢張就不得了啦，發達啦真係。幾皮嘢？幾皮嘢要？真係有啊，真係要啊！嗱，大家一定要知啊！呢本嘢我重申一點係草圖集，但係佢草圖得嚟咧，你唔會覺得佢好凌亂啊？或者好即係點講啊？好素啊！千祈唔好當係全部都係彩頁先，係啦，佢都係黑白稿嚟嘅啫。譬如呢啲咁咧，即係佢真係 show off 翻個歷史痕跡啦，就譬如彈咗啲茶漬落去嗰個稿度，又 keep 到而家。咁即係當年㗎嘛？真係幾好嘢，keep 到而家喎啲嘢。犀利！真係犀利！咁啊，攻沙又加呢個。咁好多唔同角色嘅草圖啦。波士有3個啦。波士如果真係講真人嚟講，佢賺唔到錢啊！集有佢份啊，大佬。光子嚟集都有嘅。好前衞啊！咁啊，當年竟然係藏咗個麥納盒超合金咁重嘅機械喺入邊。係啦，泳池係嘛？有升降到喎。升降到啊！日日浸到水喎，又唔壞，好嘢。因為佢超合金啊嘛。好嘢，犀利。犀利。咁啊，70年代都好先進嘅，即係諗晒啲嗰個環境嗰啲分鏡啊，犀利。個設定真係好似真係一個基地嘅草圖。冇錯。真正嘅設定咁樣啊，好犀利啊！咁啊，另外就係當年阿兜甲兒嘅一啲草稿啦，即係之前即係未定稿嘅呢啲，即係開頭諗出嚟嘅呢啲都好正嘅。呢個好明顯係永井豪嗰啲筆風啊！佢咪就係咁樣咯。係啦，地獄大使，地獄博士啊，正啊！地下帝國，勁啊呢個！你好熟啲奸角㗎喎。打邊個啊？修羅男爵啦。係啦，冇乜產品喎，發覺。冇乜產品。啲士兵啦，有時都有啲細膠嘅。係呢個又係經典啦，呢個又係經典啊！呢個係經典。其實佢啲奸角咧，就比起正派人士咧更加吸引嘅真係。
咁呢個迪基都好出名，好靚，好特別。係啦。咁我哋揭口少少啦，都係嗰句。嗱，好易揀嘅啫。大家如果你發覺，喂，我今次或者我買翻嚟，我一日睇唔晒，我淨係睇到萬能盒1號，咁啊你嗱跟翻個紅色邊去睇得㗎啦。嗱，好厚嘅，你攬埋揭到過百頁都仲係鐵甲萬能盒1號嚇。因為我太多嘢去講啊。係啦。咁因為太多集數啊，百幾集啊。藍色就係2號啦。2號啦。藍色就係2號啦。咁2號個 logo 個接個名劇集啦，劇集名嗰個 marking 啦，呢個顏色啦，好靚啦。咁啊打開，竟然開頭係藍色嘅喎，藍色都幾破格。我唔知點解，中咗毒咁樣。係啊，點解對2有咩感覺啊？靚啲嘅，靚嘅，但唔知點解2拉咯，冇辦法。係啦，同埋佢呢個小龍機人都正嘅，正嘅呢個。又唔知點解 Bandai 唔肯出，貴唔貴呢？舊嘢叫咩得貴？Evolution 舊嘢都貴㗎，都貴喎，貴嘅幾千嚟㗎，唔平㗎呢個都。我從來未玩過，因為覺得唔值。咁啊，另外就唯一 Evolution 出過佢產品咯，哇！大鐵油幾核突。哇！本來6隻手㗎。唔係，我諗佢係喐動啫，即係講佢喐動啫。咁跟住就係劍鐵也啦，嗰兩劈的水啦。劍鐵也就康定邦啦，係咪？咁佢就兜夾嚟就係杜劍龍。但我幾中意佢戴頭盔個樣。係啊。幾型嘅。型嘅。幾型嘅。佢頭盔靚嘅。型嘅。又冇諗過女主角係黑呢啲皮膚咯。係啦，即係應該就唔係日本人啦。唔係日本人嚟嘅應該係咯。咁又係嗰句啦，你可以追溯翻嗱呢個打過啦。打過啦。打過啦。打過有個惡之全貌啊！有個大家都出名啦，大將軍啦，大將軍啦，暗黑大將軍啦。係啦。喂，佢嗰個車合金得唔得 ？OK 嘅。 OK 啊。我有買翻。都唔錯。我2個版本都有。係啊。咁啊，另外就係繼續追溯落去啦。其實到第2集呢間個咧更加出色。同埋聽你講個架構係一個公司。真係大幹部啦！一個大機構嘅架構。係啦，總裁有副總裁，再有高層，犀利啊！真係。係。勁啊！逐個死噶嘛，逐個死噶嘛。好精彩。係。咁又係嗰句啦，如果你又係希望，可能今晚又淨係用藍色線，我哋睇晒先。係啦。全部係藍色，就係關於2號嘅。2號嘅。咁都係好精彩嘅。係啦，我哋係揭快少少啦，因為呢啲草圖就係要好適合慢慢欣賞。係啦，總之大家慢慢睇啦。係啦，即係可能飲住杯咖啡啊，慢慢嘆咯。總之講多次，黑白圖為主。冇錯。基本上冇乜彩稿嘅。第3張黃色係乜嘢啊 ？UFO 就知咩事啦。巨靈神啦。第3張3部曲。3部曲，第3部曲。巨靈神。巨靈神我覺得幾成功嘅。巨靈神就關於月亮啦。係。好多時都係喺月球嗰度嚟嘅啲怪獸。同埋就係無論機設各方面都最工整、最商業啊。因為當年係登月潮啊嘛。冇錯。所以就將佢構思喺發生喺月亮嘅背後啦，所以就好吸引。咁啊，你都冇諗過巨靈神咁多載具啊？係啊。基本嘅飛翼啦，跟住2架載具啦，都有出產品嘅。算係成熟時期。但係無奈地電單車冇出咯。冇出到。唔知點解啊？強烈要求 Bandai 出埋俾我哋。有機啊。嚇！咁啊，跟住就係雨門大街。一個好靚嘅頭盔啦。冇錯，兜甲魚大 K。如果你靚仔，唔得，唔得，都係唔得。但係就我認同你講嘅，佢着咗戰鬥服係型嘅。係啦，個頭盔好型嘅，係啦。但係真人版唔得，呢件背心唔得，係打唔掂。日日都着呢件。牛仔咯，佢騎馬噶嘛，牛仔 feel 咯，騎嚟噶嘛，好鬼騎嚟噶嘛。跟住啲女角咯，又唔同咗個感覺噶喎。係咯，另一個感覺嘅造型啦。嗱，呢啲而家都幾前衞㗎，迷你裙長 boot 咁啊，而家啲女仔都咁着㗎。都有嘅，都有嘅。我唔同。但係反而呢啲閒個就弱啲咯，弱咗啲。始終係嘛？個 focus 都係主角，冇錯，主角嗰邊嘅。咁個基地就又再複雜啲咯。哇！呢幅圖真係幾靚嘅。科學研究所啊！嗱，如果呢幅圖大家 scan 咗佢再編出嚟都幾型。靚啊，靚啊，好仔細。呢啲正，繼續好靚嘅黑白圖啊！跟住有啲大角啦，又係大角啦。跟住即係嗱，啲大角都細緻咗㗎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細緻㗎。即係成件事係個時跟住佢當年個時代進步咯。同埋都飛碟形態㗎嘛，全部啲怪獸都係少少 UFO feel 嘅，係啊，即係飛碟 feel 啦。全部都係有啲咁嘅感覺，哇！呢啲真係我同你諗都得喎呢個。不過我覺得佢啲怪獸冇萬合咁精彩，係嘛？萬合正啲我。計算多咗㗎。冇錯。但係唔好忘記喎，佢啲大個反而喺歐洲有產品出，又估唔到啊！咁跟住黑色部分就係佢一啲另一個角度講嘅一啲嘢啦。一啲專訪啦，哇！呢班全部而家都垂老矣啦，真係全部都。但係起碼都仲可以喺晒度，仲可以見到個真人。真係全部都老啦，你睇下真係老啦，歲月不饒人啊！你嗱個個都幾大年紀啦。係啦。應該都係當年呢3部曲嘅一啲主要成員啦。絕對係啦。係啦，如果真係中意睇呢本嘅，不容錯過，精彩。精彩。推介啊！推介。好嗱，咁我哋1年就講咗4本書啊。最後結論啦，你會推介邊幾本俾觀眾朋友？
如果我咧嗱，我自己咧就唔使講嘅，我就一定係楳圖一雄啦。哦，首選反而佢係啦，因為一來中意佢作品啦，二來我覺得呢本書咧鮮有地係全部都係彩稿啊，平靚正，楳圖老師嘅彩稿幾錢到啊1320啫。哇！即係一嚿水搞掂，一嚿水搞掂啊！如果大家喺而家呢個時候喺日本嘅，真係買翻本嚟開門口嗰啲。仲要唔算好薄㗎。係啊，全彩頁，全彩頁，同埋都見到咧，我感覺都幾清楚嘅，即係佢解釋得都幾仔細。係。咁我覺得咧，我自己覺得四本嚟講，你絕對推介呢本。第一本，第二本咧？第二本唔使講啦，就一定係永井豪啦，因為鬼才。雖然佢冇彩稿，但係嗰啲黑白稿咧好吸引啦，同埋都好詳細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永井豪 fans 咧，中意鐵甲萬能俠或者中意呢個年代嘅機人咧，絕對要收藏。係，咁到我啦喎，咁我都係首選一定係永井豪啦。係呢本嘢第一就係因為都如果坊間都唔平㗎，香港買啊，如果實體書店都我冇記錯見過頂峰都過500蚊都夠膽死。咁厚嚇，咁當然我覺得就係觀眾朋友自己衡量啦。呢一本6000yen嘅書係咪喺支持本地實體店啊，或者係自己網拍啦？咁呢本 OK 嘅，慢慢攆有排睇，超過2000張彩圖。第二本我會推介係 Figure 王，因為其實就係可能我預咗蒼流星佢俾嘢過我嘅唔多，但係我反而幾中意睇巨靈神大交嘅資訊啦，因為我係緊貼住我係儲齊嘅，咁我亦都期待隻 yen 盤真係出現。咁係啦，第三本就成仔啦，學阿埃文話齋全彩頁，亦都好少見到老師一啲彩稿啊。咁呢本平靚正。咁啊第四本亦都真係你中意就中意啦，唔中意就唔中意啦。但係如果都係嗰句啦，如果大家買開 HJ Mechanic 呢個系列嘅，通常都唔會點令人失望嘅。咁我暫時4本我都推介。4本推介啊？冇錯。咁經過你4本推介之後，我哋新書推介完㗎咯喎。今年收檔㗎啦。今年唔拍㗎咯喎。係啊，咁啊希望我哋嘅節目就唔會影響到實體店嘅銷量啊。係咯。又唔會影響到觀眾朋友購買書嘅意欲啊。咁啊，大家都支持實體店真係買書，即係睇完之後，哇正喎，去買咁啊最好啦。或者咁講係仲要支持收藏實體書。冇錯。係啦。咁我哋2026年先再見㗎。好，下年見。衷心感謝觀眾朋友一直嘅支持。希望大家 like 我哋嘅片，分享出去，訂閱我哋 TCM Toy Channel，睇晒所有廣告。可以嘅話，課金支持我哋。等我哋有更多資源去拍攝更多好嘅作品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支持。